歡迎大家嚟臨天主教普照中學24-25年度報春輝晚會，現在正式開始，有請我哋嘅大會司儀。大家好，大家好啊！歡迎大家嚟到天主教普照中學1年1度嘅報春輝晚會。我哋係今晚嘅大會司儀，我係5C 班嘅金婉玲，大家可以叫我做金魚。我係4A 班嘅張子樂阿樂。我係4A 班嘅黃希賢希莉，而我係1A 班嘅張宇軒，大家可以叫我做軒仔。好高興見到台下邊有咁多位家長嘅嚟臨，同我哋一齊歡度一個溫馨嘅晚上。今年報春輝晚會嘅主題係我爸媽係超人。相信每一位嘉賓、每一個家庭以及老師都係啱啱入場嘅時候收到一份好溫馨又別緻嘅小禮物，就係一個超人襟章，正好呼應我哋今晚嘅大會主題。我爸媽係超人，而呢個襟章上面係印有我哋普照嘅校徽，我哋嘅校徽係一個火炬，可以發光，代表住將一份愛去傳遞。愛係可以發光發亮，希望大家喺今晚晚會進行期間都可以保持亮燈，但係就唔好閃親啦，咁呢就會影響到節目嘅進行。多謝大家合作。除咗超人徽章之外，如果大家有留意我哋嘅宣傳 poster， 就係一個小朋友騎膊馬，揸住一個大聲公講：我爸媽係超人啊！係我幼稚園嘅時候，日日都等爸爸放工返嚟，就係玩騎膊馬啦。呢個亦係我幼稚園嘅時候好開心嘅回憶啊！要稱得上為超人，爹哋媽咪除咗會喺平日氹我哋開心之外，其實佢仲識得好多特異功能㗎喎。特異功能係咪即係心口碎大石，仲有空中飛人啊？你呢啲特異功能只係睇表演嗰一剎那嘅啫，而爸爸媽媽嘅特異功能好似有超強嘅耐力，一日有48小時用唔晒咁啊！同埋完全唔使休息，又可以返工，仲可以打理屋企，令我哋有一個舒舒服服嘅家。喺我哋咁多位仔仔女女心目中，爹哋媽咪就好似超人咁犀利。其實佢哋唔單止有一日48小時㗎，每當我哋有唔開心嘅時候，爹哋媽咪都一定會察覺到，然後佢哋會去想辦法嚟氹我哋開心。而我爸爸放工返嚟，無論幾攰都一定會陪我，有時候係打機，大部分時間係同我傾下心事。相信在座咁多位嘅同學都會有個相同嘅回憶，就係同爹哋媽咪一啲嘅幸福甜蜜片段。喺嚟緊嘅第一個節目，就係合唱團為我哋獻唱嘅2首歌曲，分別係《我需要你》以及《母親你真偉大》。請大家細心欣賞，將以下嘅時間交俾合唱團嘅同學，有請。
好多謝合唱團為我哋獻唱嘅兩首歌曲，《我需要你》呢首歌讓我深刻咁感受到天父常喺我哋身邊帶領住我哋去面對人生嘅高低。而喺屋企裏面，我哋都需要爹哋媽咪做我哋嘅舵手，指引住我哋行人生嘅路。而母親你真偉大呢首歌係想話俾我哋知，媽媽喺每一日生活當中不辭勞苦去為仔仔女女，俾我哋更大嘅信心，令我哋可以勇敢面對挑戰。聽完兩首咁動聽嘅歌曲，令我開始覺得喺今晚呢個咁盛大嘅晚會裏面，除咗要做好司儀呢個角色，我仲想有多啲嘅參與啊！咁師兄啊，你除咗識做司儀之外，你仲有咩特異功能，或者仲有咩嘢可以表演嘅先？嗱，其實我同子樂咧都識跳舞㗎，我哋又一齊讀4A 班啦，平時都會一齊跳舞㗎。聽到幾好玩喎，不如就趁喺今晚呢個舞台上面表演俾我哋大家一齊睇啦。好啊，我就表演一段俾大家睇下啦。如果跳得唔好，都請大家多多包涵。Music！
哇！請大家俾熱烈嘅掌聲，台上面兩位咁可愛嘅 dancer，其實要喺台上面演出真係一啲都唔容易㗎。我相信你哋平時都有好努力咁樣去練習，先可以跳得咁可愛同埋咁好睇啦。師兄師姐就表演完呢隻舞啦。我知道嚟緊嘅節目都係同跳舞有關，只不過個風格就同 K-pop 好唔同啦。唔單止風格唔同，呢一班嘅表演者仲係我哋嘅普照學生。佢哋都係學生，不過係小學生，係一班好得意嘅小朋友嚟㗎。唔知道呢班小朋友係嚟自邊一間嘅小學呢？今晚總共有2間小學嚟到普照參與報春輝晚會嘅演出。首先邀請出場嘅係天主教幼華小學高年級組嘅同學，為我哋表演蒙古舞《馴馬洛》。馴馬洛呢個舞蹈表演係於第61屆學校舞蹈節中獲得優等獎嘅殊榮。優等獎係一個喺舞蹈節比賽入邊最高級嘅獎項。幼華嘅同學仔真係好犀利啊！而馴馬洛嘅意思係講述一班馬仔喺草原上面追追逐逐，經過馴馬師嘅悉心訓練之後，成為一群性情溫順嘅小馬，成為馴馬師最可靠嘅朋友。就等我哋將以下落嚟嘅時間交俾呢一班咁可愛嘅小馬同埋馴馬師啦。好，讓我哋以最熱烈嘅掌聲歡迎天主教幼華小學嘅同學為我哋表演馴馬洛，有請。
好多謝天主教友華小學嘅精彩演出。一群小馬喺大草原上面奔跑，真係好可愛啊！我知道而家嘅小學生又識音樂又識跳舞，真係好多才多藝啊！咁軒仔啊，你係中一嘅學生，小學嗰陣時咪要學好多嘢咯，琴棋書畫樣樣皆精啊！即係咁，我呢係嘅，唯有學樂器嘅。不過我連吹口琴都成日走音，小學6年班嘅音樂考試仲要唔合格啊！師姐，你都唔好再睇我啲傷心事啦。原來你都有一段咁唔愉快嘅經歷，嚟等哥哥抱抱。軒仔，你真係好慘啊！雖然我音樂方面嘅天分就唔高，不過我都係有其他方面嘅才能㗎，就係數白欖啦。哇！哇！你哋挖完未啊？冇，我喺度諗緊你係咩時代嘅人類嚟啫。根據 AI ChatGPT 嘅回答，數白欖係一種中華文化獨有嘅曲藝之一，可以一種藝術形式去表演，通常會由一個人獨自進行，或者由2個人共同進行。啊！我梗係揾埋金魚師姐同我一齊表演啦。師弟你真係好啊！既然頭先有你哋表演完跳舞，咁而家就到我哋嚟表演啦。木魚唔該。今晚啊，報春輝，有飛啊認真威，節目多羅羅，唔嚟啊認真傻。同學多才能，表演更出神，觀眾就咪走雞，仲要俾個 like。請問下3位，幫我諗下計，點樣去做個標準孝順仔？多啲陪阿媽，包佢笑哈哈，多啲氹老豆，陪伴佢左右，唔頂佢哋嘴，做個乖仔女。啊！放學返屋企，幫手拖下地，用心做功課，凡事要認錯。平日少出街，啲錢啊咪亂嘥，大個生下性，對父母尊敬。阿媽有傷風，幫佢煮烏冬。阿爸有感冒，葱包清熱號。平日多關心，佢哋會好冧。人人盡孝道，大家必須做。平日多溝通，快樂在家中。請大家俾啲熱烈掌聲，我哋2位嘅司儀軒仔同埋金魚。真係厲害啊！中華文化嘅曲藝都俾你哋表演得咁出神入化。話時話，我呢琴日見到阿爸有2聲咳，之後即刻沖咗包清熱號俾佢飲。佢飲嘅時候，不知笑得幾甜啊！咁真係要讚你一句乖仔啦。但應該唔係只係沖清熱號啩，仲應該明白嘅，明白嘅。相信在座嘅各位同學已經明白點樣去做一個乖仔乖女啦。我知道嚟緊會有另一間嘅小學嚟表演喎。冇錯，喺嚟緊就係有景林天主教小學嘅師生演奏，而為我哋帶嚟嘅演出節目就係長笛演奏。今次演出嘅曲目係叫做《Hedwig's Theme and Mr. Longbottom Files》。而呢首曲目係出自於《哈利波特神秘的魔法石》呢套奇幻電影。將以下時間交俾景林天主教小學嘅老師以及同學，有請。大家好，我哋係景林天主教小學嘅5年級學生，我係黃以軒，佢係陳浩仁，我哋都係3年級開始學長笛。學校會俾好多機會俾我哋演出，例如頒獎典禮、開放日同埋盛大禮儀等，令我哋可以展示學習嘅成果。除咗長笛，學校仲有好多課活動㗎。我參加咗小號、奧數、乒乓波添。浩洋呢就參加咗英語小精英組，每日返學都有好豐富嘅節目，好開心啊！今日我哋除咗吹長笛，仲有張老師兼學校嘅大師姐會彈琴伴奏嘅。我哋今晚嘅演出係吹哈利波特嘅歌曲，
祝各位有愉快嘅晚上，同埋祝大家母親節快樂。好多謝景林天主教小學嘅師生為我哋帶嚟咁精彩嘅演奏。今晚嘅節目真係幾豐富又精彩啊！唔單止有普照同學嘅演出，仲有小學生嘅表演，為今晚嘅晚會增添更多嘅色彩啊！咦？等我望下先。其實你喺度望緊啲咩啊？我想望下，原來今晚參加晚會嘅唔單止係爹哋媽咪，仲有公公婆婆、爺爺嫲嫲㗎。咁當然啦，我哋有唔少同學嘅爹哋媽咪都係雙職家長嚟㗎，每日都早出晚歸。而公公婆婆同爺爺嫲嫲就係由細到大嘅主要照顧者，喺一個咁盛大嘅晚會上面，梗係邀請埋佢哋嚟參加啦。如果講我爸媽係超人，其實老人家喺屋企入邊都擔任住一個超人嘅角色㗎。講得好啱啊！就好似我嫲嫲咁啊，佢後生嘅時候又要返工，又要照顧我爹哋，到咗而家退咗休啦，又要照顧我嘅日常起居。我嫲嫲真係個超人嚟㗎。我都知道嚟緊呢一班表演者好似超人咁犀利㗎喎，因為佢哋係一班熱愛音樂嘅長者義工，佢哋同普照嘅學生組成咗一個舞團，叫做 Colors。Colors 嘅組成係長者學院嘅長者義工同埋普照學生喺學校一齊排練舞蹈。係咪 K-pop 啊？係啊係啊！哇！我都想同咁多位老友記一齊跳 K-pop 啊！不過可惜啊，這些機會不是屬於我的。師姐，你已經參加咗咁多嘅課外活動，點會仲有時間參加舞團嘅演出呢？咁又係。我知道呢班長者義工平均年齡已經超過咗75歲。Colors 係寓意緊唔同年齡、文化以及背景嘅融合。每個團員就代表一種顏色，透過音樂將大家連結喺埋一齊。咁事不宜遲啦，我哋將以下嘅時間交俾 Colors， 有請。Wow, fantastic, baby. Dance. I wanna dance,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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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dance. Fantastic, baby. Dance. I wanna dance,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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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dance. Wow, fantastic, baby. 이 난장판에 끝판왕 차례 땅을 흔들고 3분은 불충분한 race 분위기는 wild catch me on fire 진짜가 나타나 이 심장 소리에 맞게 뛰기 시작해 막이 끝날 때까지 yeah. I can't baby don't stop this 오늘은 타락해 미쳐 바라게 가는 거야
fantastic, baby. Dance. I wanna dance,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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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dance. Fantastic, baby. Dance. I wanna dance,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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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dance. Wow, fantastic, baby. Smooth like butter, like a criminal undercover. Don't pop like trouble, breaking into your heart like that. Cool shade stunner, yeah, owe it all to my mother. Hot like summer, yeah, I'm making you sweat like that. Break it down. Ooh, when I look in the mirror, I'm not too hard to do. I got the superstar glow, so do the boogie. Shine step right up to my beat. I like the moon right with me, baby. Know that I got the heat. Let me show you 'cause pockets change. Don't you say step right left to my beat. Get it, let it roll. Cool shade, and you know we don't stop. I like, hey no, you been like, oh my God. We gon' make it rock in his head. We gon' make it bounce in his head. Hotter, sweeter, cooler, butter. Get it, let it roll.好多謝 Carlos 嘅 K-pop 表演。見到一班老友記咁落力嘅演出，的確唔單止我爸媽係超人，就連我哋嘅爺爺嫲嫲、公公婆婆都變晒做超人啦！如果講到有超人咁犀利嘅話，咁就真係同大家介紹下以下落嚟嘅節目啦。呢一班嘅同學唔係識特異功能，佢哋係一班嚟自普照嘅學生，一班嚟自普照劇社嘅同學。佢哋厲害嘅地方就係憑住一股熱誠，經過多次嘅排練，而佢哋喺今屆嘅戲劇節入邊都囊括咗好多個獎項。呢一班劇社嘅同學，無論係主角定係配角，大家都好用心去演好每一個嘅角色，所以佢哋精湛嘅演技亦都得到高度嘅肯定。今年劇社嘅同學憑住《我的超能力閨蜜》呢套劇喺學校戲劇節裏面榮獲傑出劇本獎、傑出導演獎。而劇入面嘅所有演員都同時獲得咗傑出演員獎。另外啊，佢哋都同時獲得咗傑出舞台效果獎同埋傑出合作獎。可以同一時間得到咁多嘅獎項，可以見到劇社嘅同學充分展現咗團隊合作嘅精神，亦都獲得評判嘅一致讚許。其實佢哋唔單止獲得多個嘅獎項㗎，劇社嘅同學更加榮獲評判推介演出獎，能夠參與公開嘅演出，同其他獲獎嘅學校互相交流，擴闊同學嘅視野。講咗咁耐，我真係好想快啲睇到劇社嘅演出啊！唔好心急，等我哋介紹埋今年嘅劇目《我的超能力閨蜜》先啦。嚟緊嘅話劇係講述3位中學生喺佢哋成長嘅時候，各自面對住唔同嘅挑戰。而老師呢，就鼓勵佢哋去參加辯論比賽，透過參加比賽激發咗佢哋嘅潛能。而到最後，佢哋到底可唔可以贏到成個辯論比賽呢？又或者喺套劇入面，佢哋對自己有冇啲乜嘢嘅新發現？都留待觀眾一陣間喺劇裏面去揾答案。咁事不宜遲啦，就等我哋將以下嘅時間交俾劇社嘅同學，有請。由細到大，我都好中意睇 Marvel 嘅電影，因為我相信每個人都有自己嘅超能力，而我呢，就特別中意變形俠醫嘅，因為佢同老豆一樣咁大力，而我都希望有變形俠醫呢種超能力㗎。陳淑林，錄影就快開始，仲掛住玩，仲有收埋個鎖匙扣腿啊！開始錄影。Yo boys and girls，歡迎咁多位同學收睇同學放學傾下偈。今日好開心邀請到5E嘅同學仔，佢哋即將參加班際嘅辯論比賽咯噃，就等佢哋分享下佢哋對返學嘅諗法啦。不如你哋自我介紹一下先嚟。我係思婷，其實讀書唔係要死讀爛讀嘅，
做人最緊要食腦。香港太多學生都係人頭豬腦啦。喂，用詞好鋒利嚇，簡直就係一針見血。好啦，我哋輪到第二位同學啦。大家好，我係阿林。其實我真係好想講，咁辛苦讀到大學又點啫？出到社會咪又係要做牛做馬。你讀到大學自講啦。大家好，我叫玉華。我認為啊，喺香港讀書係非常重要㗎。考試係嚟鍛鍊我哋嘅能力。嗱，我終於都聽到一啲比較人性化嘅諗法啦。好啦，你哋3位即將參加班際嘅辯論比賽喎，有冇信心出線先？今次嘅辯論題目係校園學習的確係激發學生潛能嘅地方。我哋已經準備咗好多資料搜集，信心十足。今次仲要係抽到做反方，我對返學讀書嘅弊處真係數到天光都未數完啊！你哋係咪搞錯咗啊？你哋今次好似係正方喎。嚇！你有冇搞錯啊？我問你有冇搞錯至真？係佢搞錯咋？喂，成件事真係有戲劇性嘅發展啊！希望你哋都冇輸得咁慘烈啦。好啦，今次個節目就到此為止啦，下次再見啦，拜拜。陳淑林，你有冇搞錯啊？連正反方題目又唔考清楚，上個禮拜功課又未交喎。嚇！乜上個禮拜有功課咩？蕭 Sir， 陳淑林佢連自己啲功課都未搞掂，頭先直播亂講嘢，我建議佢退出個辯論比賽。李思婷，我有分數。切！你估我好想參加咩？我被逼咋。咁你退出咯，而家好啊！你停啦，唔好吵啦！你睇下蕭 Sir 高血壓你啦！唔好吵啦！你哋跟我落教員室，我俾啲資料你睇。你聽日放學嚟揾我。蕭 Sir 消下氣先。喂，今日啊 call 架車啊！唔係啊嘛，又要罰留堂嘅，有冇搞錯啊？喂，係嘅，冇問題，隨時都可以返工。係，好，拜拜。好嘢，麥記終於肯請我啦！正所謂天生我材必有用，讀書唔成咪出嚟賺錢咯。發揮我嘅潛能啊！麥記係最好嘅場所就真。邊合依，你會一直陪住我嘅可？我要證明俾所有人睇，我唔係嚿垃圾。咦，個陳淑林人呢？喂，仲未到嘅，遲到咯喎！冇等我廢人啊，我哋開始啦。哦，好嘅，好嘅。你揾到啲咩資料啊？有。嗱，呢一度係我揾嘅資料，區上面寫住，根據非正式統計，有校園生活嘅快樂指數，比起冇校園生活嘅中學生高20%。咪住，你有冇用過腦㗎？你自己都識講非正式統計，咁真係冇說服力啦。呢個 point 實俾隔離班個蘇志偉食住上。對唔住啊，我會再揾㗎啦。有個大寶仔。日頭唔好講人。婷，又同個新移民做緊資料搜集喎。今次個辯論比賽實係我哋嘅威威贏㗎。威威又靚仔，口才又好，仲好有錢添嘛！黐住佢使有乜行啊！我唔準你哋咁講嘢啊！你哋一個二個啊講到咁樣，我啊會驕傲㗎嘛！你真係好核突啊！你到底想點㗎？不如嚟個輸賭啦！如果今次個辯論比賽啊係我贏嘅話，你就同我行街睇戲直落咯。我對你完全冇 feel， 你咁得閒嘅，讀多啲書咯。讀書咁辛苦有咩用啫？俾你考到個 A 又點啊？考到好成績先可以入到考大學。然之後呢？然之後要揾份好工咯，掙多啲錢啊！你知我 uncle 係間上市公司主席嚟㗎嗬？只要你肯出句聲，
我咪叫佢第日留份好工俾你咯。你呢啲咪叫二世祖咯，無所事事靠人上位，吹水就最叻。你好啊！今次個辯論比賽，我實憑我自己實力贏到你㗎。小心啲啊！你哋威威寫嘅嗰份稿係用重金禮聘咗個博士寫翻嚟㗎。爆出嚟做咩啊你？人哋啊一再贏咗起跑線啊，威威係有超能力㗎。超能力？抄現抄啊！哇！錢其實本身就係一種魔法，叫聲靚仔嚟聽下先啦。靚仔，嚇！我請大家唱 K。唱 K， 唱 K。佢哋咁講嘢真係好難聽喎。或者佢哋講得啱，我根本唔應該同你兩個一組。嚇！你講乜嘢啊？我哋隊友嚟㗎喎。係豬隊友啊！我會自己揾晒啲資料，你哋根本幫唔到我。但我已經好努力㗎咯喎。努力有用咩 ？Word hard， 最 word smart 啊！你有攞過8分咩？你有考過第一咩？上個學期你考尾二咋？我唔准你抹殺我努力啊！你哋只會連累我。變形俠醫出嚟，幫我搬走晒所有貨佢。你走啦，唔使10分鐘就執好晒啲貨，我都話我有超能力㗎啦，同阿爸一樣咁大力。喂，新嚟嗰個，我問你，你點洗廁所㗎？咪用隻手洗啦。我真係唔明白咯，咩公司揾請你哋呢一班淨係識得讀屎片嘅靚妹翻嚟做嘢㗎？通過屎渠都可以唔識嘅，阻住地球轉。咁學校都冇教人點通屎渠㗎。我哋仲駁嘴喎，喂，連撳機落單呢啲都要問喎。你知唔知道呢度個個都好忙㗎，仲喺度阻頭阻勢。你好啦喎。喂，好咩啊？喂，而家我有出糧㗎，公司請你翻嚟係嚟做嘢，學嘢嘅話翻屋企啦。你根本就針對我。擺明㗎啦，嚟咗呢度做嘢都做咗2個禮拜㗎啦，嗬？識撳機落單未啊？記唔記得啲包啲配料要點落啊？你間真係連個外賣執漏嘢啊！咁你都唔使好似上次咁當住同事面前鬧我㗎。出得嚟做嘢，錯就係認，打字企定㗎啦。你接受唔到嘅，咪執嘢翻屋企咯。啊係啊，你唔好唔記得喎，呢度我先係經理啊，而家想炒你都得啦。變形俠醫啊，點解我做乜都唔成功？我係咪好冇用啊？仲唔入嚟？個廁所好污糟啊！嚟啦！趙 Sir， 你今日又要留我幾耐啊？阿陳素林同學啊，你知唔知你再缺席多1日，學校就有權停你學㗎？我知，停咪停咯，橫掂我都唔想讀。點解你咁憎翻學㗎？乜呢度有人中意翻學嘅咩？你唔中意翻學，係咪因為成日俾阿 Sir 鬧啊？都鬧慣㗎啦，咪一樣覺得我哋廢。我冇咁講過，我只係覺得你唔夠努力。考好啲成績啊，最好做到品學兼優添啊！我呢啲人永遠做唔到品學兼優嗰隻學生㗎啦。連你都睇小你自己啊，冇人幫到你啊！翻學可以學多啲嘢，裝備好自己先嘛。嚇，計下咩叫 possibility 啊？讀下鄭和下西洋嘅經過，點解學校唔教人點炸薯條㗎？嚇？OK， 仲有我可唔可以唔參加個咩無聊嘅辯論比賽？唔可以。OK，咁我而家走得未？都唔可以。我叫咗你家長嚟見我，佢嚟緊啊！你有冇搞錯啊？我問你有冇搞錯先真啊！死女包，你今次有衰邊分啊？陳生，冷靜。我今日嚟係想話俾你聽，陳素林
喺學校嘅情況。阿 Sir 啊，唔使你講我都知啦，日日淨係掛住睇電影，半夜3更先翻啊，又唔知狂埋晒啲咩人，今日第幾次見家長啦，正衰女！你鬧夠未啊？一開口真係識得鬧我。未啊，我唔鬧你，你會醒。又唔係我問題，我又唔係冇努力過。你都夠膽駁嘴！你乜都賴我㗎啦！你有俾個機會我咩？我睇你真係未死過啊！頭髮幾大唔大？陳生，冷靜！咁大個女啦，唔得齋靠打，要講下道理㗎嘛。你根本就冇關心過我。我知你下一句又想話生舊叉燒好過生我啊嘛。你陳生，冷靜，放低個手。我叫你哋嚟，唔係想睇你哋嘈交，而係要解決問題。解決咗我，咪冇問題咯。好啊，你阿狂火嘛？阿 Sir， 你一於踢佢出校，等佢成世快餐店做掃地嘅啦。而家做快餐店好失禮你咩？你都係執貨啊咋？你成世人都做乜都唔成功啊！你連做快餐店嘅資格都冇啊！連你都咁睇我啊？你係咪我老豆嚟㗎？你陳生，冷靜，冷靜。我估我要帶你入醫療室。我冇話睇你啊！冷靜。喺呢一刻，我要承認，原來我根本冇任何嘅超能力。我永遠都唔可以好似超級英雄咁，俾人見到我、錫我同尊重我。我就好似俾人放逐喺外太空嘅邊緣，無意識漂流緊去一個好遠嘅地方。洗個廁所洗唔好，你仲有咩用啊？Get out！你成績又差，花又成日遲到，再係咁，我就停你學啊！陳淑林，我對你真係好失望啊！如果有得揀，我真係冇揀生你出嚟啊！我靠！你哋唔好再講啦！冇人睇你啊！偉哥，你望下嗰邊，嗰個孤獨症又自己一個啦噃。佢而家咁 lonely，咪過去陪佢玩下咯。喂，俾翻份稿我啊！成日喺老師面前擦鞋，扮晒積極答問題。係你哋死蠢唔識答啫。偉哥，佢話你死蠢喎。話你死蠢咋？你都唔好咁得戚啊！攞翻份稿啊笨！俾翻我啊！你到底想點㗎？你玩完未啊？我睇你今次仲點贏個辯論比賽啊？係喎，阿思婷姐，你望下呢邊，我為你印刷咗一啲宣傳單張啊，全部都係喺網上面 copy 翻嚟㗎。上面全部都攻擊你嘅留言啊！嚇！我請大家唱 K， 唱 K， 唱 K。哇！你份廣告爛成咁，點算啊？你有冇事啊？唔該啊。其實我咪同佢哋一樣，都咁乞人憎啊。都唔算嘅。你唔使安慰我，我自己知自己事。但係我真係好崇拜你㗎喎。嗱，你諗下啦，你人生得咁靚，讀書又咁聰明喎。不過冇 friend 啊嘛。如果你唔介意嘅話呢，我都可以做你嘅 friend 㗎。橫掂我喺呢間學校都冇乜 friend 嘅。我之前對你咁樣，你仲想同我做 friend 咩？想啊，因為我好想有你嘅超能力啊！超能力？係啊，我有一次返 part time 嘅時候，阿淑林啊，佢同我講，我哋每一個人呢係都有屬於自己嘅一個超能力。咁你覺得我有咩超能力啊？聰明咯，讀書考咯，乜咁都可以叫超能力咩？我唔識噴火㗎。梗係算啦，我同你講啊，淑林啊，佢同我講，我嘅超能力係吐死佢啊！你好核突啊！你仲想唔想同我一齊出賽？想啊！
不如咁，你就用你嘅超能力嚟幫我哋贏翻一場。好，不過嗰個陳淑琳又去咗邊啊？啊，佢應該又俾招 Sir 留低咗啦。走，我帶你去揾佢。走，那邊我們走咯。唔係喎，我哋。哇，招 Sir，你做咩 cosplay 超人啊？型咯！你着漏咗條紅色底褲啊！嚇，我着咗係底啊！招 Sir，我今日有冇做錯嘢？做咩無啦啦罰我嚟見你啊？我叫你嚟係想叫你幫我手將啲 poster 攞上班房嗱。嚇！激發你的潛能？你信唔信人係有超能力㗎？超能力？俾啲嘢你睇啦。個獎杯好印好㗎啦，你揸實佢，感受下贏嘅感覺。淑蘭，你睇下我帶咗邊個嚟？李思婷，你嚟揾我做咩啊？一齊贏蘇志威，你唔可以再逃避。我唔會再劈落去。為咗唔俾我老豆睇死，我要威翻次俾佢睇。你都要威一次俾你自己睇啊？咦？點解你手上面會有辯論比賽嗰個獎杯嘅？招 Sir 借我攞一陣，俾我感受下贏嘅感覺咯。贏咗咪係你噶咯？思婷，你大力咁鞭策我哋啦！我好惡噶喎，仲會鬧人添。你哋唔驚咩？乜幾驚你鬧人？惡你10倍啦！一個都係廢青。好，咁我哋而家開始進行得分。好。你要證明俾所有人睇，校園學習的確可以激發學生嘅潛能。我對自己冇乜信心，你哋覺得我真係有潛能？你有㗎，我哋兩個對你有信心。我哋一定要打敗蘇志威，要打敗佢啊！要打敗佢，打敗佢，今次要贏啦！思婷、玉華，呢個係俾你哋㗎，帶住佢啊！帶住佢。好。姊妹齊心，其利斷金。2025年班際辯論比賽冠軍得主係528。姊妹齊心，其利斷金。淑琳，你要記住呢種成功嘅感覺啊！老豆，你睇下，我贏咗個辯論比賽翻嚟啦！贏咗次辯論比賽就咁得戚 ，DSE 考成績先講啦。點解你次次都潑我冷水啫？你冇讀過《孫子兵法》咩？叫兵必敗啊！你把口咁牙尖嘴利，都係我遺傳俾你啫。戥我開心一次都唔得嘅。咦，老豆，原來你頭先有睇我辯論比賽直播㗎？喂，入嚟廚房不碗湯，我今日煲咗你最中意飲嘅青紅蘿蔔豬骨湯，仲斬咗嚿大叉燒，同你一齊學一學佢。使咩斬啫？我咪嚿叉燒咯，等埋我啊！唔放棄自己，可能都算係一種超能力啩。
好多謝劇社同學嘅精彩演出。劇裡面嘅3位主角最後都可以贏到一個咁重要嘅辯論比賽。而且原來潛能真係無限㗎，因為佢哋除咗可以贏咗個辯論比賽，我仲好欣賞佢哋可以各自各揾到心目中嘅夢想，真係太令人羨慕啦！要實現夢想真係一啲都唔容易㗎，除咗要有好堅定嘅意志，仲要有好驚人嘅毅力，一步一步咁樣去實現。我都好希望將來可以實現到成為一名排舞老師，而家嘅我都一步一步咁樣去實現緊。為咗跳舞，我放棄咗參與其他活動嘅機會。為咗跳舞，我而家都會向一啲韓國 dancer 學習。所以，如果我哋仔仔女女可以實現到心目中嘅夢想，深信爹哋媽咪都一定感到好安慰㗎。不論我哋有啲乜嘢嘅夢想，只要我哋願意為未來嘅人生去打拼，就係送俾爹哋媽咪最好嘅一份禮物。跟住落嚟嘅節目係播放一條短片，而條短片嘅名叫做《啱啱慘慘咪核核突突邋邋遢遢咪咪摸摸》。軒仔，你講緊啲乜嘢啊？介紹個短片，介紹到咦吟吟吞吞吐吐哩哩略略咁樣嘅，你真係奇奇怪怪啊！我係好認真㗎，唔係求求其其介紹㗎。而接住落嚟要播放嘅短片係由前校長白頭叔叔嚟執導，而條片嘅名真係叫做啱啱慘慘核核突突邋邋遢遢咪咪摸摸。相信大家都好想知道呢條短片嘅內容係講啲乜嘢嘅，就等我哋而家去播放孝親呢條短片啦。好，就等我哋去片。起身啦，夠鐘啦！喂，返學啦，起身啦！喂，起身啦，聽唔聽到啊？喂，係咪唔使返學啊？叫咗你起身咯！哎呀，你個衰仔，叫你起身仲難過乜？平日叫你做功課就成日咪咪摸摸，阿支阿佐；叫你做家務就閃閃縮縮，論論盡盡，成個人都岩岩慘慘，核核突突，污污穢穢，神神花花，張床就立立亂亂，邋邋遢遢，你係咪想激死我啫？係啦，返學啦。係啦。早晨，各位同學，記唔記得呢？我喺2個禮拜前呢，俾大家做有關孝道嘅 project 呢。咁全班裏邊呢，第4組呢就做得最好。咁依家呢，我哋請佢哋呢同大家做下分享啦。人生嘅旅程真係好奇妙啊！原來細佬哥同老人家有好多嘢都係一樣㗎。細個嘅時候，我哋冇牙，食嘢嘅時候要爸爸媽媽逐啖餵我。細個嘅時候，我哋連行路都唔識，要爸爸媽媽扶住我。細個嘅時候，我成日賴尿，要媽媽同我換尿片。原來到咗爸爸媽媽年老嘅時候，佢哋都會冇牙。到咗爸爸媽媽年老嘅時候，佢哋會連行路都唔穩。到咗爸爸媽媽年老嘅時候，佢哋甚至會失禁賴尿。各位同學，我想問下大家，當有一日父母老到冇牙食唔到嘢嘅時候，你哋會唔會餵返佢哋？當有一日父母老到出現失禁嘅時候，你哋又會唔會幫佢哋換片清潔呢？當有一日父母連行路都企唔穩嗰陣，你哋又會唔會一步一步咁扶返佢哋呢？冇父母喺我哋細個時候嘅悉心照顧，就冇今日嘅我。
所以做子女一定要報答父母養育嘅恩情。將來有一日，當佢哋年老嘅時候，我哋要拖住佢哋隻手，一步一步咁慢慢行，就好似當日佢哋拖住我一樣。世上只有媽媽好。好多謝第4組嘅同學分享，咁大家執好書包，依家放學啦，聽日繼續。阿媽，我應承你，以後我會準時起身，我會幫手做家務。第日你同阿爸老咗嗰陣，我一定會照顧你哋㗎。阿仔，你冇事啊嘛？弊啦弊啦，老豆，阿仔忽然間轉性啊！我哋要帶佢睇醫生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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啊！世上只有媽媽好。跟住落嚟，我哋有請袁校長為我哋上台分享，有請。好，各位嘉賓、各位家長、各位同學，大家好。歡迎大家嚟到天主教普照中學1年1度嘅報春輝晚會啊！咁咧就喺度咧攞定張貓紙先，因為我今日咧要多謝好多人。未多謝之前咧，我想問大家，所有嘅節目精唔精彩啊？精彩啊！嗬，咁精彩嘅節目咧，嗱，我真係要攞定貓紙啦，就要多謝好多人嘅。咁咧就咁精彩嘅節目啦，同埋下低啦一啲嘅攤位遊戲啦，仲有好多燈飾嘅佈置啦。喺度我要多謝我哋所有嘅老師同埋同學，因為佢用咗好幾個月嘅時間，精心策劃、設計同埋去做準備嘅。我想借助大家嘅掌聲，俾啲掌聲多謝我哋嘅老師同同學，好唔好啊？仲有一個人咧唔可以唔記得嘅，就係我哋嘅前校長白頭叔叔，俾多啲掌聲啊！白頭叔叔。仲有咧，我哋要多謝咧，就係有份參與表演嘅所有嘅學校同埋團體嘅機構啦，包括我哋嘅觀塘區友好學校、天主教幼和小學所有嘅同學仔同埋老師，仲有阿林堅校長，多謝你出席啊！仲有呢，就係我哋聖母聖心會屬下景林天主教小學，同樣係老師，仲有就係所有嘅同學仔，仲有就係何校長同埋范副校長，多謝你出席啊！除咗我哋嘅小朋友之外呢，頭先長幼共融嘅舞蹈精唔精彩啊？精彩啊！咁喺度呢，我哋要多謝我哋嘅長者學院 Colors 所有嘅姐姐，多謝你哋啊，同埋我哋嘅所有嘅團員啊！喺度呢，亦都要呢多謝咁多位嘅出席嘅嘉賓啦，包括我哋屬會嘅將軍澳天主教小學阿馬一龍校長，多謝你。係啦，年年都支持我哋嘅。仲有我哋嘅友好學校啦，阿洪校長同埋阿關副校長，多謝晒你哋。仲有各位校董、校友、家長，仲有就係男貧青友計劃嘅九龍倉所有嘅導師，多謝你哋。唔單止，仲有就係我哋小童群益會啊，所有社工啦 ，Charlie， 多謝你。係啊，仲有我哋海事青年團嘅所有嘅長官，多謝你哋嘅支持啊！
好多謝晒所有嘅嘉賓，你哋嘅出席同埋支持。你哋嘅出席咧，對我哋嘅老師同埋學生嚟講咧，係一個好大嘅鼓舞嚟㗎。好啦，除咗多謝咁多人之外，各位同學，你哋今晚仲要多謝邊個啊？啱啊！邊個咁叻啊？俾個獎品佢，就係多謝我哋嘅父母，係啦，俾多啲掌聲，係啦，多謝我哋嘅父母養育同埋教導我哋啊，樣樣是親力親為。記唔記得我哋今晚主題係咩啊？我爸媽係超人，係啦，因為咧我哋嘅爸媽真係好犀利㗎嚇，樣樣事咧都搞得掂嘅。咁咧，正如前校長頭先嗰個孝親嘅片段所講啦，就係原來超人都有年老嘅一日嘅，係啦。當佢哋年老咗之後咧，其實真係好似小朋友咁樣嘅。點解我咁清楚咧？好簡單，因為我屋企都有2位好可愛嘅超人。好啦，咁咧仲有就係，其實小朋友同老人家都一樣。佢哋最想要嘅係乜嘢呢？唔係糖果，唔係零食，唔係金錢。佢哋最想要嘅呢，就係有你哋嘅陪伴，能夠好似小朋友一樣，繼續拖住佢哋隻手，一步一步慢慢咁行。各位同學喺度呢，要提一提大家，孝順呢唔係用把口去講㗎嚇，而係要用行動去做出嚟嘅。咁今日開始，我哋一齊努力送3個心俾我哋嘅爸爸媽媽。第一個心就係我哋要努力做好自己，令到爸爸媽媽時時刻刻都可以放心。第二個心係多啲時間去陪伴我哋嘅爸爸媽媽，唔好再成日返到屋企匿埋入房打機同埋睇電話，多啲時間陪佢哋傾偈，俾多啲關心佢哋。第三個心係乜嘢啊？就好似今晚一樣，係啦，多啲帶你哋嘅爸爸媽媽嚟到我哋嘅普照報春暉晚會，令到佢哋更加開心，係咪啊？多謝你哋啊，有反應俾我，冇做會啊，多謝你哋啊。好啦，今個星期日係咩日子啊？母親節嗱，記得啦，我提咗大家啦，母親節唔好星期日走咗出街玩，自己玩啦，記住帶埋阿媽去飲茶。呢個星期日母親節，下個月輪到父親節。咁咧喺度咧，我代表天主教普照中學，祝願所有爸爸媽媽同埋所有老友記父親節、母親節快樂！祝願各位老友記爸爸媽媽身體健康，生活幸福美滿。多謝大家。嗱，唔好走住喎。係啊，我哋未完嘅喎，唔好諗住阿校長出場就完場喎，唔係嘅喎。係啦，我哋嘅精彩嘅節目呢係未完嘅，跟住落嚟呢，等我介紹更加精彩嘅表演項目，就係由我哋普照樂隊為大家獻上2首嘅曲目。咁啊，將以下嘅時間呢交俾我哋嘅普照樂隊，多支掌聲，唔該。直到肯定你是真的。
直到失去力气。为了你，我愿意，动也不能动，也要看着你，直到看着你的发线有了白雪的痕迹，直到视线变得模糊，直到不能呼吸，让我们形影不离。如果全世界我也可以放弃，至少还有你值得我去珍惜，而你在这里就是生命的奇迹。也许全世界我也可以放弃，就是不愿意失去你的消息。你掌心的痣，我总记得在哪里。我怕来不及，我要抱着你，直到看见你的发线有了白雪的痕迹，直到视线变得模糊，直到不能呼吸，让我们形影不离。如果全世界我也可以放弃，至少还有你值得我去珍惜，而你在这里就是生命的奇迹。也许全世界我也可以放弃，就是不愿意失去你的消息。你掌心的痣，我总记得在哪里。身不由己，我怕时间太快，不够将你看仔细。我怕时间太慢，你也担心失去你，恨不得一夜之间白头，永不分离。如果全世界我也可以放弃，至少还有你值得我去珍惜，而你在这里就是生命的奇迹。也许全世界我也可以放弃，就是不愿意失去你的消息。你掌心的痣，我总记得在哪里。大家好，我哋係普照樂隊，我係心妍。首先，我想邀請我嘅 partner 嘉琪同我一齊合唱《Love Story》呢首歌。跟住落嚟就等我介紹一下樂隊嘅成員啦，包括有吉他手 Jason， 跟住落嚟另外一位吉他手 Jeffrey。當然唔少得鼓手 Rico， 同埋低音吉他手 Dylan。最後今年仲成立咗 Violin 樂隊同埋流行鋼琴班，同我哋一齊表演 Love Story。今次係佢哋第一次公開表演，大家俾啲掌聲佢哋好唔好啊？
first saw you, I closed my eye in the flashback star. I'm standing there on a balcony, summer air. See the lights, see the party, the ball again. See you make your way through the crowd and say hello. Little did I know. Hey, you be Romeo, you were throwing petals in my daddy said stay away from Juliet. And I was crying on a staircase, begging you please don't go. And I say, Romeo, take me somewhere we can be alone. I'll be waiting, all the left to do is run. You'll be the prince and I'll be the princess. It's a love story, baby, just say yes. So I say down to the garden to see you. We keep pride, cause you're daddy from you. So close your eyes, gives the time for a little while. Oh, Cause you're Romeo, I was a scarlet leather. In my daddy says stay away from Juliet, but you were everything to me. I was begging you, please don't go. And I say, Romeo, take me somewhere we can be alone. I'll be waiting, all the love is do is run. You be the prince and I'll be the princess. It's a love story, baby, just say yes. Romeo, save me, the child and tell me how to feel. This love is difficult, but it's still within. Do be brave, we'll make it out of this mess. It's a love story, baby, just say yes. Wondering if you were ever coming around. My finger was fading when I met you on the outskirts of the town. And I say, Romeo, save me. I've been feeling so low. I keep waiting for you, but you never come. Misses in my head. I don't know what you think. He knelt to the ground and pulled out the ring and said, marry me, Juliet. You never have to be alone. I love you and that's all I really know. I talk to you that okay, I'll let white chest. It's a love story, baby, just say yes. Oh, When I first saw you. 最後希望大家中意我哋嘅表演，亦都喺度預先祝在場各位媽媽母親節快樂，一家人相親相愛。多謝大家。好多謝普照樂隊同埋流行弦樂組、流行音樂鋼琴班嘅同學為我哋帶嚟一個咁精彩嘅演出。我而家先發現，原來聽歌真係會聽出耳油㗎。喺頭先聽嘅全個過程，我又陶醉又投入，完全進入咗個忘我嘅境界。聽得咁陶醉嘅，又點知會係你啊？不如我哋唔好將呢種忘我嘅氣氛停止，嚟到今晚真係壓軸嘅表演啊！就係老師大合唱。每一年嘅普照同學都非常之期待呢一個嘅環節，好想支持我哋嘅班主任或者支持有教我哋嘅老師。咁我哋就俾啲熱烈掌聲嚟緊我哋獻唱嘅咁多位老師啦！有請。
隱瞞是非，我細細聲講給你。我坐你隔離，像對孖公仔部戲。來操場遊戲，我共你一起。明日志願要牽手去做風景。插班新甲動作很流滑，我真是好奇插班新甲一直人氣高企。告訴我其實你原來曾為了他，曾瞞着我離去做過普查。你與我都怕提及他，連喉嚨亦會沙，偷偷的背着我喝他的茶。誰要你為了他可這樣不雅？我唱得不夠動人，你別皺眉。我願意和你約定至死，我只想嬉戲暢遊到下世紀。請你別嫌我將這煽情奉獻給你，還能憑什麼擁抱若未令你興奮，便宜地唱出寫在情歌的性感，還能憑什麼？要是愛不可感動人，俗套的歌詞煽動你惻隱，誰人又相信一世一生這膚淺對白？來吧，送給你，叫幾百萬人流淚過的歌，如從未聽過。誓言如幸福摩天輪，才令我因你要呼天叫地，愛那麼多，將我漫天心血一一拋到銀河。誰是垃圾？誰不捨我難過？分一丁無贈我。
沒了，寒刺骨落滿地葉黃條，捱下了，才發現富麗上遍山野花了。人大了，難得放肆地笑，才會懂煩惱盡量忘掉。而患病這刻，才發現極渺小，學會珍惜了。兒童有出兒童畏懼，成人都有成人唏噓。年年適應，年年老去，而智慧是沉着面對。垂垂老矣，說故事如孩童喝水。可說艱苦的歷史，怎會了無生趣？群裏為人群顧慮，逃離總有逃離空虛。時而走近，時而遠去，誰散與聚，都居於心裏。紅塵漂泊，在一日驀然回首，和誰還是一對。這張舊證實完敗，你要怎麼愛我先可以修好我損壞？懷着希望，然後給緩慢，投降求痛快。每次關機在線，抑鬱症。做的孽，人類竟沒法破解。重啟不了人生，畫面永遠黑暗。損毀了的我是途微絲，一碰已經死了得，沒靈魂沒有心。再變吻，不應再費力重置我。搶修不好，算了換人，別行。世界給感染過，都不會再復原狀。想愛你，可惜已損毀太多趟。停頓心臟，難道手著緊曙光？愛侶般這樣硬，或需要再不忿。損毀了的我是途微絲，一碰已經死了。這空殼已經無法變吻，不應再費力重置我。搶修不好，算了換人，別等。問我
好多謝台上咁多位老師為我哋獻唱咗好多首動聽嘅歌曲。今晚嘅節目已經嚟到尾聲啦，快樂嘅時光真係過得特別快啊！喺呢度，我想衷心感謝今晚參與晚會嘅同學。首先想多謝今晚幫手招待嘅同學，包括有女童軍、紅十字會以及海事青年團。然後我哋都想多謝一班勞苦功高嘅工友，由大家一入學校門口所有嘅場地佈置以及禮堂嘅座位安排，都係工友叔叔同姨姨為我哋喺背後默默付出，讓我哋送上最熱烈嘅掌聲。之後想多謝嘅係台前幕後所有工作人員，全晚嘅演出，所有嘅轉場咁順利，都好多謝呢班台前幕後嘅功臣。而今晚所有有份參與表演嘅同學，都喺過去嘅幾個月好用心咁樣彩排，希望今晚為大家帶嚟一個精彩嘅表演，讓我哋再一次俾熱烈嘅掌聲，所有後台同埋表演嘅同學。嚟到今晚接近尾聲嘅時候，我哋準備咗20份精美嘅禮物，想送俾大家。呢20份禮物係嚟自我哋同學喺早前參與嘅一個活動。本校企會財務及經濟科嘅師生喺3月底參與咗由九龍倉集團學校起動計劃於荷里活廣場所舉行嘅趁墟做老闆年宵攤位活動。我哋預留咗一批當天售賣嘅精品，作為今日送出嘅禮物。好，而家請大家可以烏一烏低身，摸一摸你哋嘅凳底，睇下有乜嘢嘅發現。如果隔離係一張空凳嘅話，都可以摸下㗎。如果你發現到凳底有一張禮物嘅卡紙，而且有一個號碼嘅話，咁就恭喜晒你啦！你哋就係中獎嘅幸運兒。如果大家揾到呢張紙，可以舉起俾我哋睇下。再次恭喜晒大家！請各位得獎嘅運幸兒喺一陣間離開嘅時候，可以去禮堂對出嘅接待處領取禮物。嚟到晚會真係最後嘅時間啦，我哋都同樣準備咗份禮物。今次係準備咗一份溫馨嘅小禮物，送俾在場嘅來賓以及家長。呢一份嘅小禮物係一支實用嘅玫瑰花，適逢5月同埋6月都係孝敬父母嘅日子，希望送一支玫瑰花代表一份感恩之情。感謝我哋嘅父母，感謝愛我哋嘅人，我哋更感謝今晚嚟臨參與晚會嘅每一位。而家有請制服團隊嘅同學為今晚嚟臨嘅嘉賓以及家長送上一支玫瑰花。希望在場嘅你都中意呢一份小小嘅心意啦。跟住落嚟，我想請在場嘅大家攞出你哋嘅手提電話，掃一掃前面呢一個 QR code，Facebook 就俾個 like， 而 IG 就記得 follow。喺今日一個咁重要嘅報春輝晚會入邊，我哋都好想同大家分享普照學生喺校園嘅生活點滴，所以大家記得俾個 like 同埋 follow 我哋普照嘅 IG 同 Facebook 啊！好高興今晚同在場嘅每一位過咗一個咁開心嘅晚上，更加要多謝每一位嚟臨嘅你，約定大家明年報春輝晚會再見，拜拜。